我而家噴完眼，到你啦，乖乖地啊 ，OK， 乖乖地。咁佢個眼咧，其實係前2日翻嚟喺雲南翻嚟見佢流眼水嘅，即係眼發炎。咁但係同佢噴咗幾次之後咧，琴日到今日佢冇再流眼淚，眼冇再發炎。朝早起身咧，佢隻眼咧係冇眼屎嘅，係好乾淨嘅。咁明顯見到佢眼咧裏邊咁樣反開咧冇紅到嘅，而家好咗好多啊！所以咧，我要 keep 住再同佢噴一噴。咁我自己睇嘢咧就覺得清楚嘅，咁我叫老闆幫我驗咗嗰個報告啦。老闆而家喺度解釋，佢話咧我啲眼咧左右眼咧個度數咧係減輕咗嘅，減輕咗嗰個係近視定係近視嗰度？近視散光有冇減輕過？散光就冇變，散光冇變，近視又減輕咗。哦，咁樣，咁減輕咗每隻眼咧減低咗25至50度。